財，春臨大地，福滿人間。祝願大家四季都有好運相伴，歡笑日日相隨，事業學業一飛沖天，每一個重要嘅時刻都 bling bling 閃閃發光。恭喜恭喜！恭喜發財！馬年又到啦，大家都要快馬加鞭，無論學嘢又好，做嘢又好，都要快人一步，自然就會理想達到。唔單止要快，仲要目標明確，喺新一年定嘅目標都要順利達成。喺馬年，我哋一齊奔赴更璀璨嘅未來。恭喜恭喜！恭喜恭喜！馬年好運到，新一年我祝大家事業更上一層樓，萬馬奔騰，氣勢如虹。我就祝大家喺馬年大展身手，向千軍萬馬中突圍而出，馬到功成。恭喜恭喜！恭喜發財！伴隨新年嚟到嘅，往往係新潮流、新氣象。喺馬年，等我哋一齊解鎖新技能，邁向人生目標嘅時候，馬力十足，一騎絕塵，心想事成。澳門係一個令人好開心嘅地方啊！無論男女老幼，個個都充滿活力。新一年，我哋希望以更快嘅步伐喺屬於自己嘅賽道上面繼續邁進，再創佳績。恭喜恭喜！